個熱身先啦。咁我哋記得都係舉高雙手行，但記得挺胸收腹先，然後先舉高雙手。但係唔好喺側邊上，唔好夾硬上啊！記住啊，唔好咁樣用條腰嚟就隻手，行壞咗條腰。呢個動作本身你要嚟保養條腰嘅，你又唔好調翻轉嚟傷條腰嚇。OK， 我哋起步啦。嗱，唔好客氣啦，跟住行啦，可以行先都得嘅，行先都得嘅，冇所謂啊。係啦，人多係啦，自然啲，覺得你個膝頭大髀係自然咁樣抬高，腳踭好自然落地，咁就正確噶啦。係啦，好啊，係啦。係啦，繞過個係啦，繞過個箭得噶啦，繞過個箭係啦。如果你覺得隻手好酸好冤，你就可以放一放低，然後拎翻上。但係如果冇就持續，記得瞄住個地下就得啦，唔使耷低頭望嘅。係啦，挺胸收腹，係啦，自然係冇錯啦。係啦，我哋又扮飛機，兩邊推，係啦，手踭唔好直晒，但係嗰個手掌向兩邊，係啦，覺得個掌心有啲張力嘅就啱啦。你個胸同埋後背係向兩邊伸展，唔好縮埋個背嚟做呢個動作。好，我哋返自己機場啦。好，安全降落。係啦，我哋做啲簡單嘅熱身先啦。咁我哋雙手合十，擘開手掌，放鬆手指，係啦，即係落得幾低落幾低嘅啫。唔使揀嘅，因為落得低，但係你離開咗就冇用啦。我哋係拉手指嘅呢個動作，係啦，就唔係要手指尖掂，係手指掂咗之後，我哋擘開個手掌，擘得幾大，擘幾大，慢慢係你覺得啲手指有啲牽扯感就啱噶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學下咩叫識得咬出唔咬入啦嚇，啲手指。好，鬆一鬆佢，再嚟一次，係啦，你擘開個手掌，係啦，冇錯。好，放鬆，我哋十指緊扣，放鬆，我哋推碗轉碗，係啦，放鬆佢，等佢轉得自然一啲，係啦。我哋用手踭，我哋個手腕係相對嘅呢個動作，手腕係相對，只不過用我哋嘅手踭、手臂、前臂嘅力去推隻手腕，唔係用個手腕嚟轉，係啊，係用個手踭、手臂去推，即係好似擦掌呢個動作嚟嘅啫。不過就扣住隻手，所以你就會轉腕啦。好，跟住將頭先擺面嘅手指公褪一格，係啦，因為有啲人慣咗右手係上高，有啲人慣咗左手係上高，唔緊要，調翻轉再轉，你就會發覺個圈係反方向轉咗嘅，係啦。你發覺手腕係識得自然轉圈咧，你就做對咗啦，係啦。放鬆嘅手腕你先至做到㗎嚇。如果你唔放鬆咧，你就變咗喺度搓。記得個手腕相對，我哋個掌根相對係掂住，然後你去做嘅時候咧，你就好自然識得轉圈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唔夠放鬆咧，你就會發覺自己係兩邊點頭啫。兩邊點頭就個動作就係未夠完好啦。你應該係上下推嘅時候，你覺得佢自己會轉圈嘅。放鬆去做就得噶啦。
千祈唔好緊張。其實你越放鬆，你就會發覺嗱，如果加速嘅話，你就會見到佢滾球咁樣噶啦。無論你係邊隻手喺上高，你放鬆去做，你一加速咧，你又見到佢喺度圓碌碌咁樣噶。咁但係你初頭做你就唔好急，一定要慢慢做，係擦掌咁嘅動作，同擦掌係冇乜分別嘅。其實個手，只不過你扣住咗個手腕嘅時候，你令到佢有啲轉，係啦。你個掌根唔可以離開，因為好多同學點解做得唔好咧？你哋個掌根離開咗就永遠做唔到噶啦，一定要掂翻住。係啦，反而啲手指係唔使用力嘅，係掂住咗個掌根嘅啫，咁你就會轉得好啲。係啦，唔好起踭，你起踭就會喺度跳霹靂舞噶啦，係啦，咁唔係起踭，其實放低個手踭好放鬆嘅啫。其實喺咁嘅角度嘅啫，你唔好諗住咁埋啊，咁埋係唔得噶嚇，唔係話揞住心口咁埋嘅，係放鬆。我哋前邊嘅手踭大概130度，下低嘅手踭向後嘅大概有45度，咁啊差唔多噶啦。即係一個拳頭擺喺度，離開個身，唔好貼住咗你就喐唔到噶啦，好緊張嘅啲肌肉。所以我哋其實係放鬆喺前邊嚟嘅。咁後面嘅同學可能見唔到嗰個立體感，所以有好多時咧做錯咗嚇。OK， 好，我哋放翻鬆。記唔記得之前教過揈手啊？喺前邊 ，OK， 可能大家忘記咗啦。手指公向天 ，OK， 放鬆，唔好高過膊頭，但係又唔好太低，低過手踭啲位置 ，OK， 放鬆。我哋利用個手臂嘅力去抖我哋嘅手腕，嗱，唔係手腕喐。唔係用手腕嘅力，係用手臂嘅力去揈隻手，所以咧你應該會揈到咁嘅，就唔係你太硬啦，係啦，放鬆嘅手腕啦，唔得啦，有啲同學做起上嚟好似抽個筋咁啦 ，OK， 放鬆，放鬆啊，唔用力嘅，放鬆嘅手腕啦，你緊張啦。哦，抽晒筋添，放鬆佢，好似條魚咁嘅咋。同埋咧 ，OK， 停一停，太攰啦，我覺得。同埋咧，有啲同學咧，一係咧就蹬行咗，觸咗電咁；一係咧來咯咁樣，咁又好似唔係，因為我哋其實要揈咗出去先，揈咗出去佢就自然收埋嚟噶。因為我哋人嘅手腕好得意嘅，我哋向內側彎係容易啲嘅，咬出嚟難啲噶嘛，所以你推嘢嘅時候你要用力先推到嘅。咁所以我哋調翻轉啦，我哋出嗰下咧，我哋係用少少力揈出去，佢就自然收埋嚟噶啦。唔係揈開隻手啊，你唔好攬人。呢個係利用肌肉個抖動嘅力，係啦。同埋咧唔好斜落，千祈唔好耷落去，耷落去會傷腕噶。呢個其實係會放鬆，令我哋嘅手腕健康啲嘅。但係你哋如果做錯咗，就反而傷。所以點解一定要糾正你哋？後面啲同學做得好啦，開始識得鬆啦，但係要向外先，唔係咁樣擘開隻手，係揈隻手出去，係啦，佢就自己會翻入嚟噶啦，係啦，唔使急嘅，係啦。係啦，放鬆嘅手，放鬆嘅手腕，手指手腕係放鬆嘅，令到佢打橫揈，係啦，係啦，開始好啲啦，係啦，但係有啲同學都仲係立好似洗牌咁，仲喺度好似洗牌咁，係啦，我哋要係啦 ，OK， 好，放一放鬆啦，因為呢個都幾攰嘅，係啦，話就話唔攰啊，以前我哋練功夫嘅時候咧，師傅。即係同師傅講話，攰啊咁樣，攰啊，揈手啦，就係做呢個。你做練完功夫攰啊，揈手啦，攰唔攰啊？唔攰，唔攰就繼續練嘢啦咁樣嘅嚇。因為其實要揈鬆個人，
係咪即刻開始暖啊？天氣凍都即刻暖啊？係咪？好，咁我哋做下條頸，雙手叉腰 ，OK。做頸部運動記得個重點咩啊？下巴，我哋完全係諗住下巴。例如望左，下巴向左，好，擺正，向右，擺正，再一次左，好，擺正，右。好，擺正，耷低頭嘅時候，我哋稍微向前伸，即係個下巴稍微向前伸一伸，但係唔好用個身嚟就下，係條頸，然後耷低落去。好，擺正，向天都係，我哋係諗住下巴。擺正，向天嘅時候記得係扯住條頸，落嘅時候係扯住後面個頸，明唔明 ？OK， 我哋向前，保持到呼吸，講到嘢嘅，好，擺正，向天。好，擺正，係啦。跟住我哋打側嗱，好似耳仔入水咁，係打側向左邊，你嘅左邊，咁你就會覺得右邊有啲拉扯。好，擺正，我哋而家向右邊側，由得個頭跌落去，個身唔好變。好，擺正，再嚟一次，向左邊側，放低右手，你會覺得扯多啲㗎喇。好，擺正，叉腰，側右，放左手。好，叉腰擺正。好，做完一啲頸部運動嘅時候，我哋一定要做返頸部嘅調整，360度。我哋垂頭向左慢慢轉，唔用力，返到正中間，反方向。好，擺正。自己檢查下自己有冇頭暈先，冇嘅可以做多一下，但係記得個速度唔好快，要柔和，因為唔好揈發水有冤情咁樣揈甩咗條頸就麻煩啦，咪一做住下好似瞓禮頸咁扭親自己。好，咁我哋垂頭左邊，反方向。好嘅，係啦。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其實最好就眯住眼嘅，唔好開眼。一開眼你咁樣轉咧，你就暈噶啦，個人好容易。咁同埋咧，你會一開眼咧，你個人會擺噶啦。咁你所以咧，其實咧，叉咗腰，你固定咗自己喺度啦，企定咗喺度啦，雙腳咧找翻住個地下就得啦。咁如果企唔穩嘅，就微曲個膝頭哥。咁你一耷低頭，眯眼，唔好開咁大，轉佢，然後反方向。係啦，擺完嘅時候先至開眼都未遲，因為你開眼你會發覺係難做啲嘅，好神奇㗎。你開眼你覺得條頸都硬晒㗎，放唔鬆，同埋你會覺得好似好容易暈。咁同埋呢個動作咧，記住無論你有冇血壓高都好，唔好做得多。
2、3下夠啦，夠噶啦。因為做得多，我哋始終會不斷咁磨個椎間盤，其實唔好嘅。係啊，我哋鬆一鬆佢啫，我哋唔係要磨蝕佢。第一，第二，因為我哋始終年紀大咧，你不斷咁轉咧，真係會暈嘅。個頭會有可能會脹嘅。如果有啲血壓高或者咩嘅時候咧，或者係做得急咧，係會嘅。我哋寧願做個幅度係大，係自己容量嘅大，唔好夾硬嘅大，即係唔好側晒身咁啊走去揈咁個頭就唔好啦。明唔明白？一定要安全嚇。好，我哋右手叉腰，左手垂低，攤開手掌，係啦。我哋要轉肩，好啦，係啦，放鬆車輪，放鬆條腰。其實我哋叉腰，但係我哋放鬆條腰嘅，即係條腰唔好定咗度唔喐。我哋其實係有少少擺動係冇問題嘅。係啦，放鬆。好，反方向，手指向下，手指公向下先。OK， 好，反方向轉。注意力喺個手指手掌，係拉我哋個膊頭，唔係用個膊頭嚟轉。好，叉腰，右手手掌，係，好，垂低轉。注意力喺個手指手掌度，帶個膊頭轉，係啦，咁你個幅度就會大噶啦。好，反方向，手指公向地，好，係啦，你慢慢轉，慢慢轉，係啦，好，我哋喐個身都好，記住係。個人係中正喐嘅，就唔好咁樣嚟就隻手啊！千祈唔好因為想舉高隻手，所以咁樣咬住個腰，千祈唔好啊！我哋盡量，因為如果你覺得條腰係隻手係唔夠鬆嘅，你咁細個圈唔緊要嘅。甚至乎有啲同學如果係向後係有啲困難嘅，喺前邊打橫都冇問題嘅。係啊，係好冤噶。OK， 可以停。因為做呢個動作，我哋真係平時少做，所以咧你會覺得係有啲酸冤嘅。但係做完之後咧，冤得嚟，你反而覺得係輕鬆啲嘅。呢個係正常嘅，因為啲血氣行落去啦。因為咧我哋做呢啲動作嘅時候咧，我哋有個肩井穴喺呢度。做呢啲動作我哋叫做打井，因為去井係井水啊嘛，就將有啲唔好嘅嘢抽翻出嚟。咁所以你就會覺得冤，但係咧呢個係一個好嘅運動嚟嘅。好。咁既然做開手有啲冤情嘅時候咧，我就教大家做少少夾背。今日話我件衫比較薄，我應該做到睇到嘅。我哋將我哋嘅肩胛夾埋佢，係啦。嗱，呢個比較，其實就唔喺隻手度，注意力唔喺隻手度。我哋後面有兩隻翼，兩個肩胛骨，兩隻翼。咁我哋喺呢一個位，我哋將佢夾埋佢，係啦，明唔明啊？係啦 ，OK。咁每次停留5秒好啦，唔好做咁耐，好辛苦噶吓。我哋第一下5秒，記唔記得我教過嘅5秒鬆筋法？唔記得自己上 YouTube 睇翻片吓。5秒鬆筋法係一個基礎嘅心法。我嘅拉筋動作裏面全部都用呢一個嘅頻率去做，你哋就快啲進入個狀態，快啲鬆，快啲見效啊！第一下5秒，第二下都係加5秒，第三下都係加5秒，最多加到20秒一次就停㗎啦，就算啦。因為做得太多，你反而你唔協調，因為我哋仲有好多動作要做。如果你平時有時間嘅話，冇時間啊更加唔使做咁耐，因為你唔協調嚇，因為有一啲太過鬆。你做得後面太鬆，你前面又緊得滯，前面緊鬆得滯，後面又緊得滯，你變咗顧唔掂嚇。咁我哋係將一啲平時少做嘅，我哋做一做。咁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可以配合吸氣，保持翻呼吸，係啦，呼氣放翻鬆，
係啦，吸氣。嗱，唔係用隻手拉開個人，維持10秒 ，OK， 放鬆。我哋係唔係用隻手去拉開個人，係用後面個肩胛，我哋係用個肩胛帶隻手開，明唔明我講乜嘢啊？係啦，即係等於我哋如果隻手擺喺度嘅時候，我哋其實唔係用隻手，主要唔係隻手，因為你隻手你發覺擘唔開幾多㗎。我哋係用後面個肩胛，你就發現隻手大好多㗎啦。如果你哋手踭貼住個身，手指向前，係啦，咁你可以擘得幾多？係啦，擘唔到啊。OK， 嗱，我哋就用呢個方法去帶大家點樣擘多啲啦。喺呢個動作底下，我哋縮我哋後面嘅肩胛，隻手自然就係咪大咗好多？係咪啊？因為你而家就用到個肩胛位啦。OK， 好，呼翻出嚟。好，嗱，俾多一次大家熟習一下。吸氣，保持呼吸。好，放鬆呼氣。係啦，明唔明啊？就唔係大鵬鳥咁嗰隻，唔係㗎。其實我哋都係用隻翼去帶。咁帶多啲嘅時候有咩好處咧？因為好多人都會咁樣寒咗背。圓背又冇帶子食，但係有見到圓背啫。咁啊，所以咧又見到個胸咧就咁樣夾咗埋嚟。其實好多人都係咁樣，尤其是女仔嚟講有多咧，男仔都有嘅。個肩胛骨咧好明顯咁樣夾咗上嚟嘅，有啲咁多做呢一啲嘅運動同埋飛機嘅動作咧，其實就可以改善到啊，就慢慢係拉翻鬆，學翻嗰個我哋個肩胛嘅運動啊，因為我哋嘅肩胛原來做呢啲咁樣嘅動作嘅時候，全部都要佢配合啊。點解你可以畫圓圈畫多啲，畫圓圈畫得細？其實就係因為你個肩胛骨配合唔到，黐咗、黏住咗。咁你哋有啲假嘅肩周炎啊，哎呀舉唔到隻手啊，咁就話肩周炎啦。其實未必係嘅，可能你啲筋緊嘅啫。咁所以鬆翻開佢就冇乜大礙。OK， 好，我哋記唔記得按手？我哋右按一下，左按一下，雙手按下。OK， 按呢個動作嘅時候，記住我哋係調翻轉頭，個頭要向上伸嘅，唔係好誇張嘅。我哋只不過就係條脊骨挺直。即係挺直，即係挺胸，挺直個脊骨，明唔明啊？因為唔好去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鬆咗個人落去，一鬆咗落去冇效，同埋有機會整親自己，所以係反而係氣宇軒昂咁樣，知唔知啦 ？OK， 力喺度抖鬆翻隻手嘅，你會覺得成隻手鬆落去嘅，係啦，即係有啲唔啱位嘅，你都入翻正噶啦。好。我哋再嚟一次，右手一按，左手雙手，好，喺前邊按，後面按 ，OK， 係啦。我哋再嚟一下，右手、左手、雙手，好，前邊、後面，好嘅。好，我哋轉腰太耐冇喐，張開手睇下夠唔夠位，會唔會打到同學仔啊？好，我哋轉嘅時候，一隻手拍膊，一隻手拍個腰命門 ，OK。轉嘅時候係用個身體去轉個人去拍，唔係用隻唔好趌腳，唔使趌腳嘅，唔使用力趌腳嘅，係啊，你會平衡。我哋係中間度轉就得噶啦，係啦，咁樣轉 ，OK， 自己打10下。OK， 好嘅。
咁自己喺屋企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加碼嘅。咁啊，例如咩咧？我哋打翻個大包啊，轉身嘅時候就唔係拍膊頭啦，一隻手擺後，一隻手大包，啱啱喺你個胳肋底對落，啱啱手掌乳房側邊個位置。咁呢個有疏肝理氣嘅作用嘅，啊，係疏肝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啊，既然拍開啦，咁我哋就拍埋個腹股溝，即係大髀內側呢度。咁呢個位就冇得轉身拍噶啦，你點樣轉身拍就好容易打錯位噶啦。咁我哋雙手咁樣拍，係啦，好似暴雨落嚟咁樣啦，係啦，係。OK， 響嘅就啱噶啦，唔響嘅話就打傷自己噶啦。好啦，既然係咁，我哋就拍埋嗰個手踭嗰個肘窩呢個位，咁可以一下兩下 ，OK？ 係啊，好啦，大家都好有節奏啊！啊，演唱會唔使拍手掌啊，我哋拍呢個啦，順便。OK， 好，係啦，非常之有氣氛啦。好啦，咁既然拍開就唔好停啦，我哋拍埋個膝窩。膝窩嘅時候咧比較論盡啲，咁你坐喺度嘅話，梗係好拍啲啦。咁我哋企喺度唯有啫，就辛苦少少，曲膝坐馬，係啦。因為咧，如果你企直咧就好難搞，條腰好傷。OK， 兩隻手喺後面，一、二、三，係啦。拍到後面啊，盡量係拍嘅膝頭哥後面，唔係側邊，係啦。好，係頭先見到咗隻雞仔啊嚇，咁啊，因為咧你拍側邊還拍側邊嘅，咁我哋拍咗後面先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想拍側邊嘅，你哋自己平時咧係可以拍呢啲啦，可以係咁樣側邊咁去拍嘅，係啦。咁亦都可以咧擘開少少腳咧。拍內側嘅，內側係啦，冇錯。OK， 好，證明大家都係打得少噶啦，係啦，所以個個都好開心打得，係啦。因為呢啲咧其實平時就可以係拍嘅，前後左右都得嘅，即係你頭先有啲同學都會識得拍呢啲，咁但係咧拍呢個嘅時候，其實呢啲全部都可以坐喺凳放鬆做嘅，頭先所講嘅。可以咁就輕鬆啲，自己喺屋企。咁因為企喺度咧，當然啦，可以順便鍛鍊下個身體，冇問題嘅。只不過做嘅時候個頭唔好中咁低，因為有啲同學可能條腰啊、腳咧唔係咁靈活咧，個頭中得太低就驚你哋頭暈啊。咁其他就唔係問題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做咗啦，我哋可以慢慢落地。落唔落到咧？太耐冇落地唔緊要，係啦，慢慢嚟，慢慢嚟，係啦，係啦，因為停咗兩堂咧，可能喺屋企又少做啦，好似我一樣咁懶惰嘅時候咧就正常嘅，係啊，啲筋開始硬啦，咁啊天氣又涼喎，嚇早兩日天氣熱啲就好啲啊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咁所以落咗地之後咧，我哋逐隻嚟啊！我哋先做一隻左腳先啦，係咪？左腳伸出嚟先啦，嚇！大家一齊有個方向。OK， 咁另外一隻腳放得到平嘅，就曲住腳放平佢，係啦，由得佢。如果唔得嘅，你會覺得係咁樣彈起嘅，好高。有啲同學可能再高啲都唔緊要，但係慢慢放翻低佢，係啦，慢慢放翻低佢。冇錯，曲腳係啦。如果真係坐唔到落地嘅，好似有啲同學坐上凳度做，以前教坐上凳去晾，呢個都得嘅嚇。OK， 咁平時教大家四字腳就做呢個啦。OK， 而家因為太耐冇做啦，我哋唔做呢邊住，我哋調翻轉啦，我哋做短腳呢邊先。
我哋慢慢放翻個人落去，記唔記得？係啦，心口下巴向翻我哋嘅腳膝頭哥方向，慢慢放落去。係啦，隻手保持住個平衡，你唔好突然間一下放鬆晒。OK， 上係啦，係啦，慢慢等啲筋熱翻身先。好，落嗱，記得落嘅時候咧嗱。可能大家太耐冇做，我見到有啲同學攣咗身落去，記得我哋要習慣挺翻胸，然後吸氣挺胸，然後呼氣慢慢放翻鬆落去，係啦，慢慢落。好，上，記得停留嘅時候保持呼吸啊！唔好喺度忍啊！唔好等我嗌啊！唔陣暈咗喺度窒息咗啊！揾唔翻。好，再嚟一下，吸氣，呼氣落。係啦，落到自己嘅覺得盡嘅就停喺度，保持翻呼吸。係啦，唔緊要噶，唔好同人哋比較啊！一定要自己個感覺。好，我起身，係啦。好，我哋轉第二隻腳，係啦。因為做嘅時候，我哋盡量放鬆，去落得幾多落幾多，就唔好翹起晒隻腳去就佢啊！唔好，我哋盡量呢隻腳係放鬆，盡量係有道力去拉翻扯佢啊！吸氣，呼氣落，係啦，慢慢，我哋盡量係正身向翻我哋嘅膝頭哥，好，吸氣上，好，呼氣落，好，吸氣上。嗱，你哋放鬆個人嘅時候，你先感受到啲筋、啲關節咧，你會覺得啲關節啊、啲筋咧開始有啲感覺，好似拉開嘅感覺嘅。如果你用力係冇呢個感覺㗎，咁你做極都唔鬆㗎個人嚇。OK， 吸氣，呼氣落。停留嘅時候保持翻呼吸，放鬆，等佢自己慢慢。好，上，係啦，好，我哋右轉腳，係啦 ，OK， 咁好，今次我哋就做長嗰邊啦，吸氣落，係啦，望下就得噶啦，望下啲筋就鬆噶啦，自己覺得有感覺扯到就得噶啦，唔使話一定要好低嘅。因為而家唔係拉條腰，而家係拉隻腳。你覺得隻腳有扯就可以啦。好，吸氣上，再嚟一下落，上，落。上，好，轉腳，係啊，好，吸氣落，好，上。嗱，我哋做嘅時候咧，盡量就係腳放鬆直，直到幾多直幾多。即係真係直唔到嘅，唔介意，唔好乜嘢落咗，然後嗱，譬如咁有啲同學可能啲筋、啲關節真係退化得犀利嘅，有個方法就係落咗個身先，落咗個身，個身盡量貼住個大髀啦，自己攬住佢，然後將隻腳慢慢跣出去，有少少絕添，係啦，慢慢跣出去，跣得幾多跣幾多嘅啫，咁咧你會覺得鬆啲嘅。
係啦，會係啦，會拉扯嘅，一樣會拉扯嘅。但係你拉扯嗰下你就自己頭先嗰啲情況5秒啊、10秒啊咁樣自己得，唔好摁，千祈唔好摁。係啦，你係放鬆嘅，千祈唔好摁。我哋係盡量，如果地下夠滑咧，我哋係跣或者着咗襪咧係跣隻腳落去，但係唔係落咗去先做啦。調翻轉，我哋係攬住咗佢，然後先至放落去。咁覺得扯就停啦。就唔會，你個膝頭哥唔會完全直晒嘅，但係你都會拉到筋嘅，明唔明？即係如果係比較膝頭哥退化得犀利嘅同學咧，你就可以試下呢個方法啊，但係都係唔好勉強啊，因為呢種方法都係好扯㗎，好犀利㗎，拉得都好緊要㗎，所以呢下你唔會一下子突然間一腳伸出去啊，係要逐啲慢慢跣出去，咁咧呢個都係可以嘅。好，我哋再嚟一次，吸氣，呼氣落。好，上。好啦，我哋雙腳伸出，扭下計先。係啦。嗱，同樣道理啦，咁啊，好似頭先嗰種方法。其實都可以用喺呢個動作嘅，我哋可以攬住咗自己啦，係啦，咁攬住咗自己，扣住咗佢，一定要扣住咗佢，因為如果你一鬆咗個人咧，就另一回事啦。然後咧就慢慢，哎呀，都係絕住咗添，慢慢跣出去咁樣，落得幾多落幾多，係啦。咁你唔好鬆隻手喎，如果你鬆隻手就冇效果噶咯喎，你隻手係唔可以鬆噶喎，係啊。好，我哋放鬆，起翻身先，又再嚟一次啊！我哋鎖咗自己，即係身體掂，盡量掂個大髀嗰個動作啊，係啦，鎖住咗先。嗱，記得鎖住咗啦，跟住我哋慢慢伸出嚟啦，因為我啜住咗個地下，我有啲汗，係啦。好，起身，係啦，好嗱，跟住我哋做翻平常嗰個啦，你就會發覺容易好多噶啦。好啊，兩隻腳都係拍翻埋，吸氣挺胸，跟住呼氣落，你就會發覺比頭先咧容易落好多噶啦，係啊，坐唔到嘅都坐到啦已經。好，吸氣上，呼氣落，記得都係挺胸落。好，再嚟一下，呼氣落。好，上，係啦，個個都好好啦。OK，我哋打開雙腳，初頭唔使好大嘅，自己覺得輕鬆啲，係啦，咁啊。OK，好啦，嚟吸氣向前邊落，放鬆。好，吸氣上，落。上，再嚟一下，落。好，上啊！頭先嘅動作，如果你覺得內側係拉嘅，就正確啦。拉咗其他筋咧，就唔係咁正確啦。自己留意翻，應該係大髀內側嘅啊。咁呢啲咧，平時咧都係打得少嘅，大家都係啊，有時都係可以拍拍佢、揼揼佢，係啦。
因為內側呢條筋咧，其實緊咧係影響我哋膝頭哥會退化快咗嘅。係啊，咁點解成日我哋話筋由百病消，其實就係因為筋緊咧，就好多病痛跟住嚟，就唔係因為啲筋鬆咧，我哋就會冇事，鬆得滯都有事嘅，鬆得滯就出事㗎啦，撇咗㗎啦，又唔得嘅。我哋要講柔韌性嘅個人嚇，要有柔軟度，又要力度，要平衡。咁我哋喺呢兩方面去攞個平衡。好，我哋再嚟一次向前落。好，吸氣上，係啦，係咪發覺最後呢下比較鬆啲，係咪？比較做得深層啲啦，可以俾自己。好啦，我哋向我哋嘅左邊正身吸氣落，上，右邊吸氣落。上，左邊落，上，右邊落，好，上，我哋如果可以嘅就稍為放鬆多大少少個髀，係啦。好啦，前邊吸氣落，好，上。好，我哋做一做埋側邊，左手擺喺右腳上高，右手諗住喺腳趾嘅方向，諗就得㗎啦，係啊，諗就得㗎啦。你覺得個身嘅側邊拉扯嘅，其實隻腳就唔好拉扯嘅啫，而家係反而拉個身，係啦，好，相反動作。右手擺喺左腳大髀，左手舉高側身，好，擺正嗱，做多一下，左手擺右腳大髀，我哋舉右手，慢慢放翻鬆落去，你覺得嘅協納位有拉扯就正確噶啦，係啦，係放鬆唔使用力噶，係啦，好，擺正，轉手，右手擺左腳大髀，舉左手，放落去。你應該覺得而家你左邊嘅肋邊係有種張開拉扯嘅感覺，咁就正確啦。好，係啦，頭先大家都揾翻啲朋友啦，係啦。好，我哋收埋嚟，好，扭下計先，係啦，放鬆翻佢。好，我哋最後一個動作。腳板對腳板，好耐未蝴蝶飛啦，係啦，韌腳先，大家係啊，係啊，放鬆佢，好，吸氣，前邊落，上，落，記得上吸落呼啊！好，上，
有時咧自己喺屋企咧可以偷下雞，挨埋牆，挨埋牆之後咧放低兩隻手踭，壓落自己個腳度，係啦，利用身體嘅重量，但係你後面有得挨你就會好啲，因為你有道力，係有道力誒，你唔會褪咗個人走，係咪啊？咁你就會有安全感，你就可以做下。又或者咧坐住你後面有得挨嘅話咧，自己兩隻手撳住佢，但係唔係死嚟㗎，唔好一下撳落去，OK，以後就鬆晒啦，收唔翻螺絲㗎啦嚇，知唔知道啊？又唔好咁暴力對待自己，即係呢啲都係一種方法嚟嘅，但係都係嗰句啦，要溫柔對自己，拉筋千祈唔好暴力，循序漸進，你唔好諗住一嘢到晒底，哎呀咁就好啦，咁啊以後真係唔知點離地啦啊！知唔知啊？即係我哋拉筋咧，一定要循序漸進，冇得逼，但係你慢慢鬆下，你會發覺日日都鬆啲嘅嚇，係啦，可以一字馬，但係起唔起得翻身係另一樣嘢啊嘛，係咪？我哋要用噶嘛，拉完啲筋係要嚟用啊嘛。好，我哋起身，仲有少少時間，應該可以做下易筋經。好啦，慢慢起身啦吓，係啦，因為太耐冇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好叻女吓，好啦，咁啊應該大多同學都跟過做易筋經㗎啦，係咪啊？冇嘅舉一舉手先，有啦，真係 OK。哦，呢隻係咪手嚟㗎？OK，新嚟嘅同學 OK， 好，咁啊見你咁聰明，你應該跟得好快嘅，好咁我哋做翻個基本嘅易筋經一啲嘅啟蒙動作啦，因為教得太深，學晒成套先再深入去大家講啊。OK， 我哋雙腳腳踭並排，咁啊腳趾做一個90度嘅啫，45度角少少就得噶啦，又唔使好誇張啊，唔好叉你咁樣啊，咁你就會雙腳嘅嚇，我哋自然咁樣就得啦。OK， 咁我哋挺胸收腹，點解要做呢個動作咧？我哋方便我哋提肛捏臀嘅動作，因為初頭咧好多人如果叫你做呢個咧唔識收啊，咁所以咧做呢一個嘅時候，大家就會識得即刻咩叫提肛捏臀，識得做到啦。OK， 挺胸收腹，但係你要保持翻呼吸。我哋放鬆雙手，我哋起手嘅時候吸氣，向前呼氣，合十吸氣，放鬆呼一呼，吸氣還原，呼氣出，吸氣分開，飛機動作，吸氣呼氣出。好似扮飛機個動作啦。隨手托上嚟，吸氣轉掌，呼氣。可以嘅就趌埋腳，金剛勢。好，跟住放翻腳落嚟，放鬆。好，再嚟一次嚇。易筋經嘅委陀獻柱，吸氣上，呼氣，吸氣入，放鬆，還原，橫擔降魔柱，呼氣出，吸氣，呼氣按兩邊。好，掌托天門，隨手吸氣上，轉掌，呼氣趌腳，金剛勢，落地放鬆平衡，係啦，摘星換斗，吸氣上。換斗轉掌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落，
轉另一隻手擲升，呼氣嘅，吸氣嘅時候望掌心，轉掌換斗，好放鬆，再嚟一次擲升換斗，吸氣上，望掌心，轉，望天，好，轉手，呼氣擲升喺盤骨側邊，上嚟嘅時候望住你嘅掌心，轉，呼氣，吸氣盡，好，呼氣落，係啦，記唔記到？好，當你哋得啦，加碼。承接前一式，我哋做一個倒曳九牛尾啊，剔手邊做個曳啊，即係拉嘢。OK， 我哋做嘅時候，我哋先做左邊，伸隻手出去，右手就擺後，右腳退後，做成一個咁嘅動作。斜斜地45度角嘅啫，其實自己斜向你自己嘅左邊45度角。OK， 揸拳，記唔記得以前教你哋咁樣揸拳啊 ？OK， 就係做呢一個握拳嘅姿勢，兩隻手同時間做緊，跟住將你嘅重心向後移，重心向後移。OK， 喺向後移嘅過程之中，我哋隻手係一路慢慢收埋嚟。係兩隻手一次過慢慢收，我哋眼望住前邊個拳頭，我哋隻腳同步一齊做，即係話我哋做呢個倒曳九牛尾嘅時候，我哋係做呢個姿勢，我哋係握拳，吸氣慢慢坐後望住個拳。然後呼氣推出，兩隻手同時間慢慢舒展翻出嚟。喂，好啦，我哋嚟一次，好冇？喺頭先我哋承接翻上一式 ，OK， 我哋放鬆，唔係推掌，唔記得咗啦，擲升換斗唔使推掌噶嘛，放鬆佢。我哋做一個移動嘅時候，我哋開始握拳，吸氣坐後。望住個拳頭，我哋雙腳係掂住地㗎。好，慢慢推出，呼氣嘅，係日字拳，拳頭係手指公向天呢個動作，日字，唔好咁樣咬，係冇錯，係啦，OK， 好，我哋轉手轉腳，係啦。好似好輕日咁樣嘅啫，一樣握拳，坐後望拳心，推出呼氣，係啦，咁就為之一邊咯。好，我哋轉手，再嚟一次練習。好，握拳，坐後收手，係記得吸氣嘅。好似好用力咁，然後呼氣推出，重心向翻前。好，跟住我哋轉手，係啦，握拳，吸氣坐後，好，推出，係啦，好，跟住放鬆，係啦。記唔記得？OK， 就做翻頭先嘅一次嘅由頭到尾重複啦，好冇？係啦，跟住大家翻去要睇片溫習啦。好，我哋雙腳拍埋先，係啦。好，我哋委陀獻柱，起手吸氣，呼氣入。合十吸氣，
呼氣放鬆，坐低，吸氣還原，呼氣推出，橫淡降魔柱，吸氣，呼氣推出，掌托天門，垂手，吸氣上，胸前，轉掌，呼氣，趷腳，握拳，好，放鬆，放開腳，順便做個擲星換斗，望掌心，轉掌，臨尾嗰下吸一吸氣，呼氣落，轉手擲星，望掌心，吸氣上，轉掌換斗，好，放返坐落嚟，倒曳九牛尾，握拳，坐後，坐後嘅時候有少少扭身嘅，其實嚇，好，慢慢推返出，轉腳，握拳，坐後，好，推出，好，放鬆，好啦，咁就做無論做幾多式都好啦，都做埋一個收工嘅動作啦。OK， 收工嘅記得嘅就係做3下內旋。OK， 做嘅時候記得雙腳找地微曲，微曲得啦，唔好蹬行，蹬行你做得唔好嘅微曲。攝頂上顎，提肛斂臀都係。記得做嘅時候係鼻吸鼻呼，做嘅時候期間係一路弄舌，即係你嘅口係要用個舌頭搞你嘅牙周圍啊，咩都好啦，入邊玩啦，玩到有口水就啱啦。臨尾收工最後合掌陰陽嘅時候，吞3下口水，分3次啊！你唔好成啖口水吞晒逐親，分3次吞落個丹田度，壓落去。OK， 因為帶緊嗰陣記唔切㗎啦，而家講咗先。OK， 開始吸氣，呼氣，吸，再嚟吸，落嘅時候呼，好，丹田，吞1、2、3，好，慢慢放鬆。OK， 嗱，因為頭先咧提小句，大家都唔記得咗啦。我哋係要咁樣擺返喺嗰度度，陰陽，陰中有陽，陽中有陰，我哋係要咁樣擺，知唔知道？到最後係咁樣擺，擺喺個丹田度，揞住佢，但係唔使用力撳嘅，係啦，交叉手嘅。你會發覺你隻右手係夾住咗，可以夾住咗左手嘅手指公咁樣嘅，係啦，陰陽手。但係你嘅左手你係冚住咗右手嘅，係啦，呢個係我哋抱陰陽。OK， 好。